心平氣和，個個安享太平。最緊要就要保佑佢兄弟和睦，相親相愛，身體健康，冚家靚。唔係，冚家富貴，一件發財，豐衣足食。阿松呢就以牙還牙，人哋打佢一錘，佢就捅人哋2刀。保佑個老蚌生珠，仲有保佑阿威快啲剃晒啲頭毛，唔好惹到成村都虱啦，唔好咁爛口。河馬就唔好偷食，偷食就千祈唔好俾人捉到。大口就死咗條心，唔好成日諗啲女人去搞條村啲狗乸，係要搞啊都過隔離村搞。小籠包就快啲發育，唔好成日群埋班男仔講打講殺。係啦，踢佢祠堂。4個人打1個人都打咁耐嘅，真係冇鬼用啊！你話同人哋打啊，點搞啊？唉，真係要七聖娘娘保佑先得。